我嘅諗太多，同埋分析癱瘓，原來同嚟緊我想生 BB 有關。而癱瘓，不如試下3個月。Hi，I Carrie，咁今日咧就第37日嘅廢女成效。我真係發現咗我啲瞓覺時間真係好奇怪。我琴晚7點鐘就瞓着咗，今日2點就起身上堂。咁我就同我嘅 business coach 一個 coaching session， 佢照穿咗我個腦袋。我終於明點解我會諗咁多，同埋我有分析癱瘓。潛意識咧就好似 motivational speaker， 係咁同我講得㗎，你去啦。但係我個潛意識咧就好似一個喊緊嘅 BB 咁。個 BB 咧其實唔係好識講嘢嘅，就好有強烈嘅情緒，好似佢成日喺後面掹住咗我咁樣，唔俾我去喐，咁阻止我去揀一個我想做嘅嘢。潛意識同潛意識就係咁打交，搞到我乜都決定唔到，乜都做唔到啦。咁我個教練就話俾我知，其實我個 motivational speaker 唔係要大聲啲，其實我係要同我嘅潛意識傾偈，聽下佢嘅恐懼究竟係乜嘢啦。咁用問題問佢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呢個係咪真㗎？乜嘢令到你會咁樣諗嘅？原來個 BB 喺度喊，如果我決定錯咗我嘅 avatar， 我個生意就會失敗。生意失敗咗，唔單止會冇錢，會還唔到負債，然後結唔到婚，然後生唔到小朋友。所以我個 BB 好驚我再失敗，個 BB 好想100% 知道我做緊嘅嘢係一定啱，我先前進。然後我就同我個潛意識 BB 講，我知道你驚，但係如果你係咁諗咁多，嘗試將件事 perfection 嘅時候，其實我乜都做唔到㗎喎。我就同我 BB 講，不如試下3個月先啦。你呢3個月 focus 喺落你好想同佢哋做嘢嘅 avatar 度。喺呢4年間，你已經有好多經歷，你學咗好多嘢㗎啦。其實3個月之後唔得咯，咁咪真係唔係屬於你嘅嘢，咁你就唔好強求啦。到時先算好冇？廢女成效嘅秘訣係我寧願 PK 我都唔要跪低。